现在是10点50分，下播，我妈妈也在直播间，早点睡了，拜拜。下播了，有点饿。第一次从深圳直接去香港啊，吃宵夜，去 B 仔涼粉元朗出發。好多人喎，其實我主要嘅目的係接我的老婆。Let's go. So many people. 11:54。我就嗌咗啲必點嘅雞尖啦、咖喱魚蛋啦、腸粉啦，咁啊嗌咗個榴蓮班戟啦，仲有個 B 仔涼粉，話流口水添。好，上嘢唔該唔該。哇！但係最好食係個雞翼尖嘅，但係咧深夜的流口水。好嘛，好嚟嚟嚟。OK，thank you。宵夜冇嘢食嘅時候，我嚟元朗食個 B 仔涼粉啦。榴蓮班戟，哇！呢個榴蓮班戟咧，哇好 creamy 啊！哇，好正呢個，真係好大個榴蓮。夜晚食完都係錫我老婆一啖。唔知呢個紫色咩嚟嘅？啲波嚟㗎，哇 OK 喎，呢個幾特別喎呢個。嗱，呢個雞翼尖咧就係俾大家約埋啲3、5知己朋友咧，就可以嚼下。就算微辣咧都好入味，哇，好入味。主菜，但係已經好飽啦，夾少少。夏天食就更加爽嘅，冰冰涼涼。最緊要係個花奶。我哋呢個宵夜 B 仔涼粉之旅 ，Cheers！ 童年嘅味道。去翻屋企啦，拜拜。一個點讚都 OK 啦。